我好鍾意同大家分享生活開心嘅片段，請大家多多支持我啊！最緊要係讚好、分享、留言，最緊要訂閱啊！每日食嗰陣時要擺到自己包，好得但係唔好搣開佢喎，又咪黐住嘅。哦，明白。係嘛？捲好晒先至攞起嚟，唔該晒。阿師傅咧好細心，因為咧老細好細心啊。佢本來嚟咗2個呢個醬料，但係咧阿老工人唔食呢一個，咁佢咧就攞翻走，咁咧就特登俾咗個花生嘅呢個醬，哇望落都好陰意啊！一陣試下先。唔該晒，呢個係今日嘅 special， 今日禮拜日，呢個 special 咧就係 everything 啊，越南河粉啊 everything。咁呢個咧就係好細心幫我哋烚熟埋嘅芽菜，我哋唔生食嘅。好啊，呢個咧就係有牛丸啦，生牛肉啦，牛筋啦，仲有咩嘢咧？阿老工人你介紹下，牛柏葉、牛肉、牛丸、牛柏葉。好，繼續上場嘅街女咧就係，哇，正啊！呢個大大盤，呢個係我都唔記得咗叫咩名啊！粵式濱海就係有蔗蝦啦，牛肉啦、檬粉啦，有春卷啊，好食嘢。隔離嗰間食店啊，突然間嗰個fire alarm 咧響咗，咁咧就影響咗我哋即係現場嘅錄音。咁咧係 false alarm 嚟嘅，嗰個即係呢一間粵式Fur House 嘅即係 owner， 佢哋都話，其實今個禮拜已經係第3次，咁啊冇辦法啊，因為我哋係食緊嘅途中啊，冇理由即係要 pack 翻屋企食噶嘛，咁就唯有繼續食咯。不過就耳仔受罪咯。咁呢個拼盤咧，即係要講下，咁咧就嗰啲米紙咧就已經係即係預先即係濕潤咗佢啦。咁咧就一盤盤咁樣上，大概我都唔記得咗，好似有6至8塊咁樣，咁就自己配搭，中意食乜就夾乜。咁呢個牛肉咧都唔算話好硬嘅，即係都燒得幾 juicy。咁我咧就係落咗呢一個嘅花生，咁佢咧嗰個醬咧就係甜甜地嘅。咁啊，自己嘅冇嗰啲專業人士包得咁靚啦，咁但係都樣樣我都落啲啦，都幾好味呢一個。咁啊擺啲檬粉啊，擺啲牛肉啊，擺啲醃咗嘅蘿蔔啊絲啊咁樣咯。咁呢一個嘅檬粉咧，其實咧佢有其他嘅肉類啦，咁前面嗰啲咧其實就係有嗰個嘅煎嘅豬扒，咁跟住佢就切咗做一條條咁樣嘅。咁啊要講下個蔗蝦啦，個蔗蝦咧就因為佢熱啊嘛，上嚟嘅時候，咁所以出邊咧就脆，食落去咧即係幾彈牙吓。咁啊呢個要讚一讚，咁同埋嗰個嘅即係中間嗰個蔗咧就唔係1/4嘅，我哋以前食嗰啲咧係破開咗1/4支啫，呢個係半支嚟嘅，所以咧我食完之後咧，即係食完嗰個肉之後咧，我都係嚼埋嗰啲 juice。咁呢一個嘅春卷咧，又係出邊炸得好脆，咁佢裏邊咧係有啲芋頭絲啦，有啲肉啦，有啲蔬菜咁樣咯，就點呢個汁又係幾清爽嘅，食落去就變咗冇乜負擔咯，幾好味呢個，同埋有啲嗰啲叫咩話木耳絲所以有啲黑色一條條啊咁樣，幾好味。呢個春卷呢，就點佢哋呢個粵式嘅
呢個汁呢真係幾清爽幾好味。咁另外我啊試咗一啖呢，就係點呢個花生粒呢個嘅醬，又係酸酸地，咁都幾惹味下嘅，幾好食。見到佢有啲 basil 葉啊，咁所以呢一個我都係包咗啲 basil 葉入去。咁呢就幾清爽啦，有埋嗰啲酸甜嘅蘿蔔啊，所以食落去即係冇咩負擔咯。終於個 Fort Alarm 啲消防員嚟，去後邊嗰度呢就熄咗個掣。唉，終於可以食餐安樂茶飯，即係未試過。要讚下呢，佢嗰個豬扒呢好能滑，同埋呢就切咗細細嚿。我而家已經包咗第3嚿，咁埋加啲菜，又有生菜，有青瓜，俾我食晒咁滯。好，包咗慢慢食，哇，幾大塊菜！今日就食咗個禮拜日嘅 special 招牌牛肉粉13.95，跟住呢就呢個係個蒙，即係嗰個一個 mixed 嘅 platter 咁樣，就31蚊9毫半。咁呢我跟個餐就叫咗個 Diet Coke，就加1蚊啫 ，total 就46.9。咦？有 discount 嘅？咁咧就 total 係48.9蚊，就有 discount 減3蚊1毫9，就稅後就49.4蚊，抵食。我哋仲有得打包。多謝大家收看，下集見，拜拜。